英國星期一朝早11點，小家寶玲陪你頂住個蚊地啊！英國星期一朝早11點，又嚟到小家寶玲嘅時間啦！我係小官，我係管家，我係漢堡，我係阿玲。我哋小家寶玲呢，有啲聽眾同我哋反映啊，就係哇，每個星期呢一集呢，好頂人啊，可唔可以加多集啊？咁樣，我覺得呢，如果個 view 數有1萬嘅話，我哋應該可以考慮下嘅。得唔得啊？得唔得啊？我哋有冇呢個空間做？有呢一個進步嘅空間，吸引1萬個標數，有嘅，即係1萬就考慮加啦，咁樣係嘛？係，梗係啦，考慮咯。就睇呢集啦咁。好，就睇呢集啦。今集呢，我哋講一個都幾奇怪嘅現象，但係其實呢，喺香港人嘅呢段日子裏邊呢，都可能面對同樣嘅情況，就係究竟我哋講嘢會唔會中英夾雜嘅呢？咁而中英夾雜呢樣嘢，究竟係點樣嚟嘅呢？本身香港人就係中英夾雜咁講嘢噶啦，中西文化合璧。International City 嚟噶嘛？咩 When East meets West 咁樣嘅，梗係咁噶啦。但最近有冇啲咩網上嘅好即係討論得好犀利嘅一個話題，係關於呢樣嘢呢？有啊，最近呢 Threads 咧好唔係淨係 Threads 啊，連 IG 啦，成個香港都充斥住名叫 Jaden 之亂啊！咁咧 Jaden 之亂係啊 ，Jaden 之亂呢一樣嘢係咩呢？係講緊而家咧香港嘅中產媽媽通常會點樣去教仔，同埋佢哋要改啲名呢，通常呢都係喺呢個世代嘅小朋友都係叫 Jaden 咯，女仔呢就係叫 Hailey。而家興咩？而家應該係興㗎，因為喺而家嗰啲小朋友，我知喺香港啦，真係好多係叫Madden 啊、咩 Kaden 啊、Jaden 啊、Aden 啊、Eden 啊、Ethan 啊，即係好多呢啲咁樣啦。但係咩？點解有呢個 trend 嘅？其實真係唔知喎，但係咧佢哋嗱，其實再早即係早而家呢個世代嘅小朋友，全部都係噔啦。咁，但係佢再上一代，即係佢哋嘅上一代啦。瞓，唔係瞓，係神啊！哦，係喎 Anson 係啦，咩都係神 Anson 好多啊 Anson 好多係喎。再上一代好似香港好似好少 Johnson 嘅喎。喂 Johnson 我有識大佬餅啊，有細再上一路喎代就瞓啦，係咪啊？Kelvin 啦，全部男人都 Kelvin 啊，係啊，仲有咩份？哦 ，7-Eleven 11點啊？7哇，7正喎。咁但係女仔又好似有冇 trend 咧？有Hailey 嘛，頭先就係 Hailey 係而家啫。係 Hailey 係啦，再上一個 generation 咧就叫咩呀嘅，好多人叫咩 A 呀、I 呀、K。Willa 算唔算啊？係咪算 Willa 你追得上你個潮流啊？你係跌咗幾個 generation？唔係我個你名點知簡直啫？其實佢就係係潮啦咁年輕。係啊，嗰啲咩嗱再上一個就好興咯。但係好似話咧，而家咧即係而家咪 Hailey 嘅，但係 Hailey 同屆咧就仲有一個好出色嘅，即係好多人都用嘅，就叫 Charlotte 咯。哦，Charlotte 公主係啊，第一人就係話，因為連阿 Charlotte 公主一出咗世之後咧，周圍都見到好多沙律喺條街嗰度。哦，咁但係照計 Charlotte 同 Salad 又唔同喎。唔識讀歪咗阿沙律咁樣嘛。咁香港可能真係唔出奇，香港真係唔出奇。喂，咁你改名呢個 trend 咧，即係如果你話喺即係就算係都好啦，即係咁多人叫都好啦，但係都未必去到一個叫做即係網上嘅討論焦點㗎。
其實佢都唔係淨係講個名嘅，佢係個講亂係個亂喺邊父母點樣同個仔講嘢啊嘛，或者點樣教個仔啊嘛。係啊，咁佢咧佢就即係其實佢哋即係純粹係上網跟住揶揄香港嘅中產嘅媽媽啦，佢哋咧就好中意咧所有嘢都係中英夾雜，譬如話一句子入邊，佢哋可能話阿 Jaden 啊，媽咪都叫咗你 eat rice 㗎啦，點解你唔 properly 食啊？咁樣咯。係所以咧就令到啲小朋友咧就會好亂啦，但係可能咧嗰啲媽媽咧就覺得自己我咁樣同個小朋友講嘢，可能我又要訓練佢中文，又要訓練佢英文，所以我就用英夾雜同時灌輸俾佢哋。即係呢個其實都係叫做教育嘅一個部分嚟嘅，即係唔係真係特登嘅，可唔可以咁講咧？即係有個 good intention 嘅喎。係咯即係我呢啲咁啊，係啦，有個 good intention。我以前有聽過有人講咧話咧我咧陣間要去超級市場 supermarket 度買餸啊，咁樣即係重複多一次。啲人就話啦，請你講咗中文，你講中文，你做咩要講完中文又講英文？好似阿邊個咁樣咯，好出名啊 Janice Man 啊，你哋有冇聽過？哦，有啊。佢嘅個喂，咁呢個 Janice Man 嗰個都成10年左右啦，係嘛？所以其實呢個問題應該唔其實一直都係有啊係啦，即係呢個問題一直都係始祖啊，係咪啊？媽媽級，所以佢如果有小朋友，應該佢都係咁樣教小朋友。係，咁所以呢個之戀咧，嗱 Jaden 之戀，嗱，當然我哋唔係針對性啦，即係叫 Jaden 嘅朋友咧，就千祈唔好對佢入咗，即係完全唔關你個名事，只不過 Hailey 係都唔好唔開心啊。係啦，唔好唔開心即係總之就唔關個名事，只不過係呢一個香港人喺講嘢說話，或者喺而家呢個趨勢之下變咗媽媽或者家長教仔咧，就變咗中英夾雜，因為就係想小朋友去即係兩個語文都有啲認識啦，或者熟習啲啦。真係好好啊！你個人咁正能量嘅。講到呢度呢，我哋應該要有一個挑戰，由呢一秒開始嘅接住落嚟5分鐘，我哋不能夠中英文夾雜，哇！一係就全句中文，一係全句英文哇！啊呢！個好難喎，即係5分鐘。喲，係啊，我本身諗住10分鐘嘅，我已經縮咗一下5餘下分鐘。嘅節目都可以係淨係中文或者淨係英文咁樣，我覺得咁樣就有挑戰性啲喎。好難度喎呢個。咁嗱，咁我哋照開始啦。嗱，我哋當開始咗啦，已開始經。啦，攞個 time，攞個 time 邊個計時？計時啊！即刻衰咗啦！你即刻我即刻衰咗。但係咧，平時真係咁樣講，攞個 timer 過嚟噶嘛。喂，你未開始就結束咗。我而家重新嚟過啊12 seconds later. 攞到個計時器未啊？嗰個計時。 0000開始。好啊！咪因為咧香港人咧，老實講啊，即係無論係邊個 generation 啦，嗱已經衰咗啦，已經。又衰咗。即係係啊！我哋個因為咧節目點樣先可以繼續啊？其實討論唔到落去㗎唔啦喎。係呢個，我真係唔知點譯添死火。嗱呢個時代唔係世代呢個世代唔同嘅世代咧其實都即係因為香港人咧喺即係英文同埋中文嘅環境成長噶嘛，即係咁多100幾年嚟都係啦。咁所以咧，其實都慢慢真係令到我哋講嘢咧係未必咁容易傳中文，但係同時間又未必咁容易傳英文，因為個語境咧始終都真係中英夾雜咯。係啊，唔係我覺得應該係香港人係有一個能力係可以同時講到中文同英文，我好小心。同時講到中文題，但係你咁又咁講啊，即係譬如香港有好多字，其實佢都係由英文咁樣翻譯過嚟嘅啫嘛，即係好似都係你咁樣啊。咁係有啲人可能會講中文士多啤梨，但係有啲人可能會講英文嘅士多啤梨。亦都有啲人兩樣都講一次，士多啤梨跟住講個英文。喂，但係講我哋喺英國生活咧，其實會唔會都有咁樣嘅情況咧？即係無論係喺語言上，即係教小朋友點樣去去同人溝通啦，或者係甚至係育兒，其實會唔會都有啲挑戰啊？我其實覺得會㗎，因為譬如好似啲小朋友佢哋係喺學校度學英文㗎嘛，咁有陣時如果佢攞住啲功課翻嚟問嘅時候，咁佢你好難
即係譬如佢想問嗰個英文字點讀，你好難將佢唔通真係咁多士多啤梨譯翻個中文俾佢，跟住叫佢學咩？咁即係喺嗰啲位，其實你就算你要解釋個字俾佢聽嘅時候，其實我諗都係需要用到英文去解釋，而唔係用中文咯。因為如果你用中文，即係好似佢又要多一浸去諗，又要再去翻譯翻做英文嘅時候，咁對於個小朋友係用腦用多咗嘅，但係可能就難啲咯。不過呢，我有聽過個育兒專家即係都有講嘅喎，即係佢話呢，最好嘅情況呢就係分情景或者分時段咯。咁你可以中文同英文都教育個小朋友嘅，咁佢亦都需要去做呢一個翻譯嘅工作喺佢個腦袋度，咁佢嘅兩個語言都好好啦。不過你要話一個星期可能淨係星期二嘅下晝我哋會全英文，咁啊真係全英文喎，你唔好夾雜喎。咁但係又可以喺出街呢係全英文，屋企就全中文咁都得嘅。咦，咁我諗呢一個方式，即係特別喺英國嘅家長啦，特別係香港人移民潮之後呢，去到西方社會呢，都面對同一個問題，就係小朋友，特別就係都比較細啲嚟到西方社會生活嘅小朋友呢，其實佢哋嗰個語言嘅即係第一個首選，佢哋叫做變咗做第一語言呢，可能唔再係廣東話啦，因為佢哋平時返學啊，喺面對老師啊，其實都已經變咗英文環境咧，都對於家長嚟講有一啲挑戰，因為變咗家長咧，反而唔係咁熟悉佢哋所講嘅嘢咯。係啊，同埋佢哋即係同同學之間喺度傾嘅嘢，其實都幾英國化，即係都幾英式嘅啦。可能佢哋講嗰啲英式笑話，你都未必識笑，你會一個黑人問號咁望住佢，你講乜嘢啊咁樣咯。所以變相咧，有時喺呢度見到啲家長咧有中英夾雜嘅情況同小朋友講嘢呢，可能呢有啲時候唔再係你頭先所講呢，想個小朋友兩樣語言都精通，而係呢可能呢你全中文嘅時候，佢其實有啲字佢都聽唔明你講咩，因為佢喺英文個環境、英語環境度呢去講開嘢啊，所以令到啲家長有啲重要嘅字、重點字，哎呀〜我都好辛苦，嗰啲重點字呢，其實呢，小心啲啊！你係要用英文，咁佢先聽得明你嘅句子講咩咯。不過除咗講話教佢哋點樣用中英文講嘢啦，或者係嘗試多啲用中文講嘢之外，喺其他育兒嘅層面，即係譬如令到佢點樣成為一個更加好嘅大人，係咪都更加難呢？特別係喺呢一個社會嘅氣氛啊，或者係其他家長嗰個教小朋友嘅模式都好似同以前有啲唔一樣啊。上一代嘅家長，即係可能我哋自己嘅家長呢，我覺得大部分其實佢都係着重，譬如比較溫飽嚟就已經係足夠㗎啦。佢哋覺得，因為佢哋覺得自己可能即係返工已經好辛苦啦，所以你食飽飯其實已經好好。但係聽唔聽到？哦，係咪可以轉翻我嘅 English 啦？令到你唔 hungry 咧，其實就已經好 satisfy 啦。即刻放飛咗，放飛大家都我都可以盡量堅持嘅，但係即係可能到咗而家呢一個世代嘅小朋友咧，我覺得其實家長係會放多咗心力喺呢一個精神上面嘅層面咯，令到佢個人啦、佢個心態啦，佢點樣去面對呢個世界嘅嗰種自信啦、嗰種韌力係好需要培養咯。我都幾深層次喎，其實即係去到呢一個位，可能去到青少年時間先至會諗啦。我哋細個嘅時候，即係細個我哋10幾歲嘅話，未必去到一個咁高級嘅、咁高層次嘅一個討論咯，或者思考。俾個情景題你哋，咁呢，喺搭地鐵嘅時候呢，冇見到個細路啦，對面嘅細路喺度已經擒上擒落喺張凳度，咁然後呢，佢就突然之間攞個三文治出嚟食啦，食下呢。三文治啲餡散開跌咗落嚟，落地咁我都覺得冇乜所謂嘅，即係最多咪揾人清潔班咯。咁佢老豆都即刻執起嘅，咁但係佢個小朋友呢，係真係就咁執起就再放落口啦。喺呢個情況底下，你哋會點處理啊？如果係我就唔會咁樣做，我自己都唔會咁做，我更加唔會俾我嘅小朋友咁樣做。但係呢，即係但係呢啲喺英國好常發生㗎。
即係你係咩講起係啊，你知唔知嗱？我又有一個故事分享啦。嗱，你喺地鐵啊嘛，我試過係一個草地。嗱，我見過有個媽媽，我見過有個媽媽，但係我想講嗰個草地係真係好綠嘅野生嘅，好野生嘅。OK，哎呀，即係夜晚黑你好多草地會有狐狸行過噶嘛，咁係好中意屙鋪噶嘛。係咁你個草地咁，你咁樣先得到養分噶嘛，好有養分嘅草地就好多雷噶啦。係跟住咧，佢哋係揾咗一塊野餐墊，咁啊坐咗喺個草地上面啦。咁嗰個小朋友係講緊 BB 嚟㗎， BB 啊，BB 即係我諗係開即係5-6個月咁樣啦。嗯，俾咗一條嗰啲好長嗰啲餅乾佢妹，但係佢妹下佢跌咗落個草地嗰度。係個阿媽同個 B B 3秒可以係咪咁啊？然之後個 B B 就兜手攞起嗰個餅乾，亦都夾雜咗少少雜草喺佢隻手嗰度，然之後咁樣擺入個口嗰度。跟住之後我心諗唔係啩，嗰度有可能好多養分噶喎，大佬。都幾好啊，營養多啊嘛。即係唔知點樣去理解嘅，即係有陣時咧，即係上一集我哋都講啦，即係啲頂唔順嘅生活習慣咧，即係始終同香港人成長係有少少分別。咁如果你話即係跌咗啲嘢落地下食，或者呢個都可能即係比較難接受啦。啲嘅呢一種，但係其實咧，當小朋友即係我哋見到喺街上面啲小朋友咧，即係喺餐廳嘅地下，當然係超級污糟啦，即係所有嘢都可以跌落地下噶嘛，係咪先？但係佢哋照喺度即係爬啊、玩啊，然之後再揾隻手去食嘢啊，咁其實一樣嘅啫，成個即係最後結果係一樣，就係將所有地下嘅嘢咧都擺咗落口咯。其實真係睇下你點樣睇嘅，因為咧小朋友咧，你教佢都幾得意嘅。如果咧每一次咧佢咁樣跌咗落地執翻啦，咁你 stop 佢，你唔俾佢再食翻。咁其實咧佢會個心都覺得你做咩唔俾我食啊？我食緊我嘅咁樣。咁你每一次咁樣去停止壓止佢嘅時候咧，佢淨係會每一次都咁諗。咁但係我唔係調翻轉啊！你同佢講，哇好污糟喎！你真係食咁樣，你當佢大人咁。佢其實咧自己會標咗一個，我係咁講英文啦。佢咧佢標咗一個 awareness，佢自己已經知道咧，其實咧佢唔食係點解跌咗落地。咁咧，其實佢調翻轉咧，下次佢跌咗落地咧，佢唔會執添啊！佢話好污糟咯，真係有啲咁嘅小朋友嘅喎，佢會嫌污糟，佢會嫌呢樣唔好咁樣。咁但係其實都要講下道理嘅，有陣時係教育嚟嘅，即係你教佢究竟呢一刻唔好食，定係你教佢哇好污糟啊仔咁，即係兩個反應唔同嘅喎。咁佢接收嘅時候，佢個信息又唔同咯。嗱，咁呢個就叫做佢自己可能會認知到，誒污糟我唔食，但係有啲比較誇張啲或者失控啲嘅行為，哇！第一個情景題啦，上次去一間快餐店咁樣啦，咁有薯條，咁啊有兩個都幾細，我諗2-3歲啦，咁啊同個爸爸一齊去食薯條咁樣嘅。咁啊，後邊有一台即係一個4人家庭啦，咁都有小朋友，不過可能都大啲嘅啦，有啲係有一個10幾歲添咁。咁然後咧，嗰兩個2歲嘅小朋友咧，就玩薯條啦，玩下咧，所有薯條咧都飛晒落去人哋嗰度咁樣，然之後咧係人哋台都已經係即係俾啲薯條掟中咁樣。哇！仲有一次嗰個細路咧，咪一入到麥當勞即刻衝咗入去人哋炒薯條嗰個位咯，係，跟住大家係咩事啊？個細路你唔入得嚟嘅喎，咁樣。其實你哋兩個係咪去好多呢啲有薯條食嘅地方啊？即係你哋會見到咁多同薯條有關嘅細路。唔係都有第二啲嘅，例如係啲細路喺走廊度踢波咁樣咯。即係細路喺走廊度踢波咧，如果香港嚇晨早有一個食 Q 上嚟咧，就阻止你嘅。嗰個係看更啫。晨早一個看更衝上嚟阻止你。呢邊嗰啲咧會唔會踢埋一份咧？上嚟見到。首先呢一度咧就冇食 Q 同看更嘅，然後佢媽媽都係唔理佢嘅。咁我哋又唔好意思衝出去叫，喂，你唔好再踢啦，踢到我門口咁樣啊！佢哋呢度好尊重啲小朋友嘅自由咁樣，覺得唔可以即係鉗制住佢哋，要俾佢哋自由發揮嘅。
所以就算即係啲薯條散到周圍都係咁，但係都好即係好睇過屋企佢哋嘅嗰條線係畫喺邊嘅，即係有啲人係真係好唔一樣嘅同你條線，咁但係喺呢一度英國社會係要講包容噶嘛，係啊，so 包容。有一次我喺嗰個有薯條嘅地方咧，我都嗱你咪又係成日去。係啊，我哋講開薯條嘅小朋友同薯條喺地下，我就諗起咧，我哋有一次見到咧，其實都 echo 翻管家講嗰樣嘢，就係咧真係睇下你條線喺邊。咁咧嗰個咧話說就係一個媽媽帶住兩個小朋友。嗰個情景就係咧，成間呢個餐廳咧都係好好嘅，其實好乾淨嘅，好裝修好咗，好靚嘅。但係唯獨是就係呢3個人坐嗰張台咧，成地都係菜同薯條，跟住兩個僆仔咧又唔係坐喺張凳度，係瞓喺張凳度。個阿媽自己咧都半瞓嘅狀態。咁你就知咧，其實係啊，因為佢都好冇啊，好靚啡啊，冇問題啊，佢唔覺得有問題咯，就係電話咯個阿媽，我見到係啦，咁所以都好真係真係睇下你條線喺邊啊！如果你條線係咁，你個生活環境同埋你個教育嗰個底線係喺唔同嘅地方，大家接納嘅程度會真係好唔同。我都覺得係嘅，都係睇嗰個家庭點樣去教個小朋友，或者係佢哋本身個生活習慣啊，或者係平時佢哋都已經係咁，都好影響到個小朋友點樣去睇個世界，或者點樣睇自己嘅人生咯。但係我覺得咧有一個幾搞笑嘅就係咧，因為都有啲朋友同我哋分享啦，話都唔即係嚟到英國生活之後咧，唔敢太管束自己個小朋友。即係覺得鬧多兩句呢，哇！一陣有社工上門拉我哋噶啦，咁樣係會咁樣嘅咩？冇聽過喎，真係㗎。平時佢會話你今日做咗啲咁樣嘅嘢，今晚冇飯食，冇飯食喎，你唔俾飯個細路食，咁就虐兒噶咯。但係你咁講話虐兒唔虐兒，我亦都有聽過喎。其實喺呢一度，即係你就算你留低個細路喺屋企自己呢，如果佢冇危險，其實警察係唔會理嘅，法庭都會覺得冇問題。係啊，你就算個細路係即係幾細都好啦，即係基本上即係可能佢7、8歲啊、8、9歲啊咁樣，獨留兒童在家中，其實。如果佢冇意外嘅話呢，原來係警察係唔會理嘅喎。唔係，個意思係冇意外係即係靜雞雞做咗，但係冇人知啫，係嘛？如果有人知，即係譬如有啲好關心你嘅鄰居見到你個即係有個小朋友獨留兒童在家中咁樣，話報警咁樣，係。原來係唔理嘅喎，冇問題，冇問題嘅喎。法律上面有冇管束到就係一定不能夠即係獨留兒童在家咧？喺英國，其實法例係冇咯，即係佢冇，即係好似佢係冇一個即係一個好特定嘅一個歲數，即係譬如話你唔可以獨留兒童在家中，即係12歲打前，佢冇呢啲咁樣嘅。即係佢咧嗰個係講到就係話如果你要有一個 judgment 咯，總之你要確保你嘅小朋友係安全，佢獨留兒童在家中都係冇問題。但係如果咁唔好彩，你間屋火燭咁樣獨留兒童在家中，咁你就大鑊啦。係。哇！頭先睇過一個報道咧，佢都有講話，其實係10年前開始，唔少嘅後生啲嘅父母啦，都唔想好似以前嘅父母咁專制啊，想做一個好人啊，所以就慢慢係即係溫柔啲咁樣對個小朋友啦，或者有一部分係直頭好 extreme 咁樣，係好放任個小朋友，即使佢唔守規矩咧，就算個父母講道理咧，都擔心個小朋友唔開心。咁最尾咧就搞到可能係啲細路本身都即係佢哋你唔教佢，佢唔會知道有啲咩界線啊，或者係做錯事有後果噶嘛。咁所以個社會就開始有一啲情況出咗嚟，就好似之前新聞話 Clapham 嗰啲細路咧無啦啦
一個見到網上面有號召就想就去個街度搗亂啦。咁佢哋真係純玩㗎啫喎，即係佢哋係一齊衝入去間麥當勞，衝入去瑪莎可能係搶下嘢啊，攞下嘢食啊咁樣。咁之後就快閃式散開咁樣，係咪開始而家嗰個社會或者係父母某一部分嘅父母都開始會反思一下呢一種嘅放任模式？可能唔係咁 work 啊，特別喺而家嗰個網絡世界咁發達嘅情況底下咧，可能有啲失控。同埋其實網絡世界嘅影響咧，我相信家長都即係變咗，都覺得呢個係一個危機啦。因為雖然你話即係我諗10幾年前啦，咁啊 social media 開始盛行啦，大家而家嘅家長、年輕家長就係嗰陣時開始玩呢個社交媒體，咁嗰陣係梗係覺得好啦，因為新嘢啊，同大家嗰個接觸可以咁快、咁直接、咁 instant 嘅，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刻嗰個速度係快到你都估唔到，咁所以咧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咧，佢哋接觸到嘅嘢呢，相信都幾大程度喺網絡世界啦。但係亦都因為咁呢，家長覺得喂死啦，我都 catch 唔到嗰個流行嘅程度啊！家長都要與時並進㗎嘛。係啊，啲家長其實都一定要好好咁關心，其實小朋友發生緊咩事，需要認識多啲網絡潮語。例如呢，最近兩個係咩啊？新嘅潮語。最近係啊，講起即係語言藝術，即係譬如話，即係講話，即係講開點樣講嘢咧。最近咧，我睇到有一個咧話譬如你話一個人好老咁樣啦，即係咁佢就唔會話你好老咁樣，咁好難聽啦，係咪？跟住嗰啲人而家就會講你個樣生得好急進，好急進咩料啊？好旺盛嗰啲 friend 係嘛？係啊，即係佢話你個樣生得好急進，跟住啲人就會好似又 get 到，又好似 get 唔到嘅。呢個係香港發生定係喺英國嘅咧？香港。我諗緊，如果喺英國面對啲咁樣情況，應該用咩英文字？我下次見到你同你講啊 ，OK 嘅啦。英文喎。好急進，係你呢個禮拜發生咩事啊？你生得咁急進嘅，即係呢啲形容，最近好急進。呢啲形容真係唔簡單啊！真係，即係好似以前我哋講即係屈機呢啲 term 咧，已經太 old school 啦，真係慘。而家都好過時了。係啊，要與時並進啊！所以其實到最後咧，都冇一套咧教小朋友嘅方法係最完美嘅。不過咧，都係跟住時代唔同去轉變，去大家去 adjust 啊，去適應啊，咁跟住所有教小朋友嘅方法就會不停咁唔同啦。所以係有年代差嘅，不過只會越嚟越好嘅啫。我相信係啊，同埋有中英夾雜，其實都唔係一個問題，幾有特色啊！呢個係香港人嘅特色嚟噶嘛。好，香港文唔係大化問題。收得好，收得好。最緊要正面笑住面對你嘅小朋友就 OK 噶啦。好啦，今個禮拜一嘅小交杯零去到呢度啦，我哋下個禮拜一再見，拜拜。拜拜。